Hello Alan，咁多位 AL Family 嘅巨星們，仲有我哋嚟自演藝界嘅粒粒巨星。咁啊頭先個場面真係好感人。其實我喺度諗，究竟 Alan 你做咗啲乜嘢咧？點解會有咁多人咁撐你，咁愛錫你，亦都係你一出聲，大家都係即刻呼應。咁我諗呢個已經係背後咗代表Alan 的而且確係喺我哋每個人身上都做咗好多嘢。Alan 嘅心永遠都喺我哋嗰度嘅嚇，無論去到邊度，啱啱去完北海道嚇，佢都會帶啲手信嚟俾我。咁啊，少少嘅心意其實係代表咗好多好多嘢。咁啊，另外就係我覺得有好多我嘅偶像喺度嚇，亦都令到我好開心。之前即係喺度啦嚇，教我哋煮餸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有好多都係我哋一路陪住我哋長大，亦都係同我哋一齊度過好多美好時刻嘅好多嘅明星喺度，咁啊令到我非常非常之感動。咁啊頭先我諗起點解 AI 花咁多錢要贊助 Coldplay 咧？要贊助呢個 Blackpink 咧？其實贊助我哋在座嘅群星係咪？演唱會係嘛？都應該係好賣座嘅嚇。你早啲揾我啊嘛，你咁遲先揾我。咁啦，咁亦都好多謝在座啦，有好多 AI 嘅客戶啦，有10幾20張單啦，呢個都係代表對我哋嘅信任。喺度要代表公司多謝我哋每一位嘉賓，多謝每一位得獎嘅者，令到我哋 AI 永遠都係咁美麗動人。多謝晒大家。咁啊，另外一提就 Alan 真係好有你哋心嚇。無論 Blackpink 嘅演唱會又好 ，Coldplay 嘅演唱會都好，佢一問我哋攞飛咧，就攞100張。其實攞2張都好難嚇，每次都係攞到1000張攞100張。咁但係唔單單呢樣嘢喎嚇，嗰100張飛、1000張飛唔係 AI 出錢喎，係 Alan 自己含荷包請你哋睇嘅。俾啲掌聲 Alan。咁啊喺度要講翻你哋啦嚇，喺舊年嚟講又有好嘅成績，咁啊啱啱亦都 IA 公佈咗全年嘅業績啦，咁啊 AI 再次係獲得9個 number one， 有你嘅支持，我哋永遠都係唔單止 number one， 係做到 beyond number one， 俾啲掌聲自己。咁而今年第一季啦 ，Agents 亦都係喜出望外嚇，第一季係創造咗有史以嚟最高嘅第一季度，亦都係多謝你哋每一位嘅支持，令到我哋可以係做得咁好。咁其實好多數字背後都係代表咗好多好嘅保障，我哋希望真係每日都係好努力裏邊為我哋客人去服務，讓我哋嘅家庭有一個好好嘅健康同埋一個財富嘅保障。希望透過你哋，我哋多啲人係成為一個有好嘅保障、有好嘅計劃，亦都再次令到 AI 成為業界裏邊嘅領航者。喺度祝福大家每一位，亦都希望你哋今晚玩得開心，都期待你哋陣間再出嚟唱歌。佢都希望同你哋一齊去玩。多謝晒大家，有一個好愉快嘅晚上。多謝。多謝馮生，請留步㗎。